呢3間佛山順德茶樓，本地人都話至正，記得點讚收藏好啦。我而家咧好似喺廣州飲茶㗎，順德飲茶先真材實料。嗱，今日打卡呢間鋪頭咧係順德嘅老字號飲茶嘅地方。後生嘅揸車嚟，長者嘅可以搭地鐵嗰個廣教站啊，行過嚟10分鐘就到啦。粵 E、粵 X、粵 Y， 佛山3大巨子喺度，本地人先幫襯。飲茶兩邊都有功夫茶。好正喎你部車，哇！即係你哋地方大到咁啦，要揸呢部車先得嘅。邊邊茶位平啲？呢邊係功夫茶。功夫茶幾錢位啊？嗰邊係大壺茶6蚊。6蚊。嗰個大壺茶係4蚊，梗係功夫茶啦，爭2蚊。買好多嘢食喎，成籠點心山喺度。你望下咩食先啦？我整份呢個啊。好，唔該晒。我真係唔使自己攞嘅，你幫我攞。咁咗啦嘛。3條1，3條1。飲茶3天王啊！蝦餃、燒賣、鳳爪，幫我送埋好，唔該晒。同大家傾下個熱門話題啊！廣州咧疑似立法茶位費咧就全部取消嘅，真係立法成功。廣州係全國第一個城市喎，影響第2個城市一定係佛山。你支唔支持取消茶位費咧？不如評論區同周我一齊傾傾。白切豬手，再加埋呢個子薑先。嗱，呢啲冷盤菜啊，佢啤水啤得好乾淨，冇乜豬氣味，又夠爽。但係呢個正確嘅打開方法咧，應該係連埋個子薑一齊食嘅。子薑開始上市咧，我就好中意食㗎，酸酸味味，係塞滿晒蝦。你知唔知其實你平時成隻蝦餃，其實裏邊咧係會混咗啲豬肉喺裏邊，目測起碼都有2到3隻蝦仁。我未見過有預製菜咁嘅形狀。嗱，你大家答下我呢度嘅燒賣係咪自己整嘅，定真係預製嘅？嗱，起碼咁嘅形狀嘅真係唔多見。佢有部分切肉，再加部分嘅肉餡。如果可以全部切肉咧，就咬落去口感幾好。不過咧，呢個味道都唔錯。佢個雞腳咧幾新鮮，因為好硬骨㗎，唔似嗰啲雪咗好耐。佢一陣咬落去，鳳爪裏邊嘅骨咧都係硬骨骨嘅。我真係諗唔明佢會嗌炒麵嗰個嘢，望落好似巷嗰啲。我唔好食。佢呢個咧，佢放咗成大盤喺度咧，佢唔係嗰啲現點現炒嘅咧，又知道實冇鑊氣嘅呢啲。如果新鮮炒起，我覺得應該好食㗎。喂，食到一半我先知道咧，原來呢度唔單止供應茶市，你可以點埋餸都得㗎。拍薑蒸吊水鯇28蚊一條，韶關粉角粉絲煲先至28蚊，呢個係正常菜價喎，唔係嗰啲一張紅紙最近特價嗰啲嚟嘅喎。我要俾你睇下，其實你喺度食飯咧係抵過飲茶嘅。成張台最大咧就係滿滿儀式感嘅呢一盤魚啦。喂，條魚斤領都好啊，即係嗰值回票價啦，係咪先？嫩滑冇泥味冇腥味，不過咁細條鯇魚啲肉就削啲，幾叻啊！連我老婆讚我啊，好過我仔份魚蛋啊，份魚蛋都20蚊啊，我咁大條鯇魚都係28蚊啫。食飯直落到晏晝2點，總結就係我覺得順德飲茶會比廣州真材實料好多，起碼冇咁多預製品。你話呢間嘢味道好驚豔咧，佢又未去到，咁但係勝在就係真材實料，我覺得價錢咧都算合理嘅。想知道下一間係邊間咧？記得點關注，下期繼續。今日埋單2嚿水，清單評論區自己睇。老細點個關注咧？買一單先，記得隔離台有碌巨型油炸鬼。下次等你哋過嚟食完，話我知好唔好食啦。